今日去到華潤大廈上 AI 課程，一直以為呢一個機械人係裝飾用嚟打卡嘅，點知課程完結影大合照嘅時間，佢竟然走出嚟同我哋影相啊！佢係華潤新入職嘅員工小龍，佢仲即場表演踎低同埋行路俾我哋睇。佢平時主要工作就係同人握手同埋 say hello。好開心今日認識咗小龍，我仲成功同佢打卡。